我名叫鬆弛雄。叫咩名話？鬆弛雄。鬆弛雄。同觀眾 say 個 hi。招牌動作搞掂，去邊啊？食下啲觀眾先。飛吻啊！你會同主人做啲咩㗎？夜晚？搏嘢。點搏啊？咁咯，但冇對手而家。點解啊？因為冇女版鬆弛雄，冇白色嗰隻嚟。用住男版嘅第二隻。咁咪即係棍對棍。你可以當佢女人嚟。唔得喎。點解？我接受唔到咯。冇扮有性格喎。我接受唔到咯。我接受唔到咯。用住先啦。點我用住啫？咁冇就冇咧，佢都冇窿，走嘅咧，會窿。Melody 得唔得啊？仔嚟喎。Melody 女嚟啊？你除咗佢個頭殼，佢仔嚟。其實佢係仔嚟嘅，佢都冇窿。掉開啲。呢度。好撚油我都。未扯旗嘅，扯旗。應該冇嗰兩粒高遠係咪啊？嗰兩粒高遠啊？呢度。好得長啊！我一定要趌高隻腳，我先可以兩個鳩飛出嚟。點解啊？平時會咁樣收埋。如果唔係我企唔起嘅。如果唔係咁樣嘅回覆。你有咩興趣？搏嘢。你搏嘢嗨唔嗨？通常係條女嗨。你唔嗨嘅？少嗨。點樣少嗨法？今日少嗨。咁你點樣先可以大嗨咧？大嗨咪咁咯。咁你有冇試過大嗨過咧？同而家女朋友？我諗緊嘢，我頭係咁嘅。我似唔似個兔仔 Ruby？ 兔仔 Ruby。似唔似兔仔 Ruby？咁醜化鬆弛雄嚟。鬆弛雄嘅性生活。同白色鬆弛雄覺得好唔好啊？愛唔愛？點愛法？愛到個樣都變形。咁佢會，我諗白色鬆弛雄見到你咁嘅樣應該唔愛你。點會啫？嗱，你有冇睇哆啦 A 夢啊？咩啊？哆啦 A 夢咧，隻耳仔縮咗落去，係冇嘅。關哆啦 A 夢咩事啊？似唔似啊？我似唔似個指頭啊？似唔似兔仔啊？而家咁樣整爛佢啊！爛咗唔買嗰隻咯。黐線！黑晒啊！我肚腩係咪啊？點啊？佢嘅肚腩應該係咁樣色嘅，我諗。錯，戇居買翻嚟白色㗎。邊有啊？睇下。係啊，黑色啊，而家灰咗啦。係喎。俾個主人係咁啜。俾個灰熊。洗下佢咯。洗我死喎！點解？洗我會死喎！屌你死關我咩事啊？戇居。打佢。係啊！唔睬你。驚你。好啊！我哋快啲要係時候要同觀眾講拜拜。咁都幾無聊喎。係㗎。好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我似唔似錯風啊？作風俾女飛喎，碟人妻喎。邊個啊？潘雙雙啊。邊個嚟？豬扒咯。佢竟然碟豬扒，唔怪得佢一直都冇女啦。原來佢中意豬扒。快啲同人 say 拜拜啊！講咗好多次喎。再會一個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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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。拜拜。